牛皮燈籠，你明唔明？今日嚟到銅鑼灣，等我周圍揾人玩下歇後語遊戲先。今日問下你一啲歇後語先喎。阿斌叫狗越叫越走啊，其他唔識啦。太公分豬肉，人人有份。冇啦，差唔多啦。未見過。咩嚟嘅？你俾呢張我做咩啊？歇後語啊，歇後語。咩叫歇後語啊？喂，我識一個喎，阿斌叫狗咯，叫越走嘛。聽都未聽過。非洲和尚啦，黑人燈咯。水過鴨背就係冇心裝載。八線上沙灘，即係唔死一身散。光棍佬教仔，便宜就莫貪。仲有呢個船頭尺，係啦，即係度水。等我總括一下今日我訪問咗9個人嘅結果先，有4個人呢係攞到正常，4個人呢係攞到喪劣㗎。原來呢，香港人都好多人唔識歇後語㗎，咁呢要返去惡補下先得啦。